Facebook 嘅一啲 metric 先啦。首先講一講cost per click 即係 CPC 嘅咁其實就係代表住咧，即係每一個 click 佢幾多錢咯其實呢個就好直接啦咁喺全部都可以睇到晒後台。咁另外就係呢個 click through rate CTR，咁其實就係話每100個即係用戶裏面咧，見到你廣告嘅用戶裏面咧有幾多個真係 click 入去咧咁通常如果你係講緊平均嘅一個 campaign 或者一個廣告咧，通常係1到2%度係正即係 average 嘅。咁如果你低過咧，就要諗咁計啦。咁如果高嘅話咧，都係一個比較唔錯嘅數字嚟嘅咁另外就第三啦，就係關於個 impression，即係嗰個曝光嗰個次數。咁呢個其實就係直接計數嘅啫咁會唔會出現喺每個 user 幾多次？咁佢就會咁樣係冧心上去啦。咁另外就第四就係 result 即係嗰個成績啦。咁其實就呢個你要睇呢個目標係乜嘢嘅有時係可能係個 Facebook form 啦，有時會唔會係咩到個 appointment 咁呢個可能要駁翻你嘅 pixel，咁然後先會Facebook 先會知道嘅。尤其是你去到一啲網站嘅一啲 booking 裏面，咁另外 download 啦，如果你係做一啲 app 嘅廣告嘅説話，甚至係 calls即係點樣即係打俾你咁其實佢都會記錄到嘅喺 Facebook 嗰度咁另外第五啦，最後就係嗰個頻率，即係個 frequency。嗱呢個部分咧好多人都會忽略咗嘅。如果你個廣告係講緊1到1.5次以內啦咁其實都係可以。咁但係如果你多過嘅説話咧，就係代表住可能你個廣告已經出現喺個 user 面前，可能已經2次3次，咁其實開始出現一個審美疲勞可能因為你個本身個 base 唔夠大啦，即係可能嗰個人數受眾，或者可能真係擺得太耐，咁你可能要諗一諗咧，去換一換嗰個形式去改動少少話轉一轉個 offer 轉一轉個 visual 諸如此類咁所以呢啲係比較基本嘅一啲 metrics 啦。咁呢個就係啦，今日就講到咁多先。